要插先啊？或者偏啲。有冇辦法有聲嘅？可以。你而家就咁播，你 iPad 有冇聲出到啊？有冇通大聲呢個有冇聲到？嘅你靜音到嚟嘅，有冇可能係咁咧？有呢個唔係啊。有聲。有，不過細聲啲。係啊，有冇得較大聲啲啊？我已經最大啦，我 iPad。iPad 大啊！你可唔可以將佢輸出出去出面啫？將個聲都 AirPlay 出去得唔得㗎？咩啊？聲都出埋啊！隻鴿仔啊！但係呢部嘢有冇得控制聲音啊？先睇你。係咪有個遙控啊？隻狗先。你講我個女啲咪？呢個有兩隻啊嘛。魔人嘅。個女就4歲半咯，個仔就差唔多係2歲，下個月2歲。好後生嘅。OK 嘅，個女就都會嚟㗎啦。係 OK 啊，係喎，先差唔多5歲㗎啦，係咪？整裝待發。2分鐘，2分鐘，慢慢。2分鐘，完全冇問題啊！你同事啊？你同事？我都幫我放咪。佢話有追翻。我中意。夠毒死。佢濕水。我都有啊。講笑啫。你都係濕水咩？我都得㗎啦。唔知啲仲有冇人嚟緊啊？好啦，咁啊，我哋嚟乜 Ken Sir？好，hello 兩位，好啦，咁今日咧我哋非常之好啦，今日 cut off 嘅日子咧，大家都喺度，我諗大家都繼續去講 cut off 啦。咁我哋嚟緊咧有一個繼續都係888嘅 training 啦。咁但係我諗都係嗰句啦，message 都 send 過就係，其實因為我哋即係做生意係唔係個 cut off 完咗就完咗噶嘛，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呢一啲嘅知識啊，呢啲 training 咧，咁其實都希望幫到大家，可能繼續追埋去馬會啊等等咁樣啦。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有阿 Carrie 啦，同埋 King Sir 咧，係啦，我哋又斷咗先啦，就係講呢個medical hedging 嘅，即係點樣用簡單嘅話術啦，就去同客人去講 medical，之後再落到去 medical hedging 咧。咁我見到佢哋個題目寫住呢個73黃金法則，我都非常之期待咧，究竟係咩嚟嘅？咁所以咧，我哋事不宜遲，交個時間俾佢哋啦 ，thank you。係，hello， 大家好啊，咁啊，係 Carrie，咁啊啱啱介紹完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咩叫73黃金比例咧？我係唔會咁快講俾你聽嘅，係啊，陣間最後會話俾你聽嘅。咁其實今日啦講啦，我哋最主要咧講啲咩咧？咁我哋會首先去探討一下咧，即係普遍少少，普遍係啊，普遍嘅客人咧同 agent 咧嘅睇法啦，對呢個 medical hedging。即係你自己本身點樣去對沖嘅醫療啦，咁甚至乎咧個醫療保障嘅重要性啦，咁我哋會有啲少少嘅技巧嘅，教大家咧喺點樣去技巧嘅運用，或者唔好講話教啦，我哋平時見客嘅時候，我哋點樣去評寫呢件事啦，去揾客嘅時候係點樣講啦，咁有啲實踐嘅內容分享嘅，甚至乎咧喺啲操作上嘅嘢咧都會去講解嘅。所謂操作上咧係直頭咧係由嗰個 proposal 點樣去開。點樣去對嗰條數？
點樣去撳對沖，需唔需要減埋通脹？每一 part 每一步咧個步驟咧，我哋都會去做一次嘅，係啊，即係確保咧依家就算有啲同事就算比較新，唔係好知啊，即係我當然叫你開咗 saving plan， 年工幾多錢，我覺得你就實識啦。咁但係點樣對沖咧？點樣同客人去調寫翻條數咧？我哋都會去親身演練一次嘅。咁啊，最後咧就當然啦，係一個叫做聽到有 objection 啦，係啊。咁我覺得係個 objection 就係當個客人未有 objection 之前，就俾我哋 handle 咗最好啦，係啊，就唔係佢提嘅時候我哋先講。咁啊，以下落嚟嘅話咧，就交個時間俾阿 Carrie 啊。好，大家好啊。咁咧，首先啦，我都想了解下大家在座咁多位啦，有幾多個係有做醫療保險嘅？我覺得好多，都90%。OK， 咁有做醫療保險，咁同一時間有冇做埋 medical hedging 咧？有嘅舉手。我見冇咗一半，係啦，冇咗一半。OK， 嘅話，大家又認為咩人係需要做 medical hedging 咧？所有人咁半，有符合啲咩資格啊？或者覺得點解佢要做啊？我哋要清楚呢一個概念，我哋就可以慢慢下一步講下。慳啲錢，即係可能佢係好有儲錢嘅概念。睇先翻去條題，非常好，好標準答案嘅，大家可以講。有做嘅同事咧，你哋係點樣出去同啲客傾嘅？令到佢覺得退休嗰時都要 medical 咯。退休嗰陣都要 medical， 但係退休冇錢嘛。OK， 明白。咁即係個 cost 不同。我哋就要好留意啦。咁咧，頭先 Carrie 講咗啦，咁令到佢退休嘅時候都可以繼續有 medical。咁係咪即係話，首先我哋要令到佢知道 medical 嘅重要性咧？係啦。咁所以頭先 King Sir 都有講啦，其實我哋接住落嚟咧會講解一下關於 medical 先嘅。咁因為 medical hedging 啊嘛，咁一定要係由 medical 先啦。咁我見好好啦，其實90%嘅同事其實都有做到醫療保險啦。咁我都見到有少部分嘅同事咧，你哋係咁做嘅。咁我唔知道係個原因係可能係我覺得冇 sell 啊，冇特別講啦，定係我都可能係做 job case 多啊，定係點樣啦？咁所以接住落嚟咧，就會慢慢去講解一下，其實我本人係點樣出去 sell 咩，即係 sell 呢個醫療保險嘅咁樣。咁我覺得打好咗醫療保險個底咧，咁去到後邊再落去 hedging 咧，就會容易好多啦。咁首先咧，我哋睇下新鮮滾熱辣啦，呢個2022年3月25號出嘅新聞啦，咁我諗大家都應該知道啦。咁由呢個出年開始咧，咁其實急症室嘅收費咧就會加㗎啦。咁就由180蚊咧加到去400蚊。咁好多人講嘅咧，最重要就係嗰個叫做非緊急嘅放射造影啊，本身係唔使錢嘅，而家咧都要俾幾百蚊啦咁樣。咁點解會有呢啲咁嘅措施咧？咁我諗大家都應該知道啦。咁因為財赤啦，係啦，我哋今年財赤1016億，1016億，係啊，咁就已經破咗1000億啦。咁所以政府冇錢，係啦，2蚊車搞之餘咧，連醫療都要搞啦，咁樣。咁呢啲我哋其實都要知嘅，因為我哋都要俾客人知道啦。咁因為唔係個個都有睇新聞㗎嘛，咁所以我哋都可以即係喺同客人溝通嘅時候啦，我哋可以帶多啲資訊俾客人啦。咁好多時咧，其實我見客咧，我就會着重去溝通傾偈嘅。咁有時就會可能可以從一啲新聞開始講起啦，咁樣。咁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咧，其實我哋公立醫院咧嗰個環境咧，其實係好差嘅。我唔知道大家有冇接觸過啦，或者去過啦咁樣。咁其實點解個環境會越嚟越差啊？或者其實點解會有一啲咁樣嘅新聞出咧？其實就係因為咧我哋個環境差啦，所以其實好多嘅醫務人員咧，其實佢哋流失得好多。好多其實講緊一啲啱啱考完牌啊 grad 嘅醫生啊，或者醫護人員咧，其實佢哋入咗去咧，政府做完攞咗個資格就會走啦，就唔會留喺政府醫院度繼續做落去，因為個環境差啦咁樣。咁所以引致到其實嗰個醫療嘅人數咧都係相對較少嘅。咁所以輪候時間咧亦都因為咁樣會減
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都知道多少少咧，就係、咦，我哋去政府醫院其實如果要輪候要等幾耐咧咁樣，咁其實係幾誇張嘅一個數字嚟嘅。咁講緊啦，你會見到骨科咧，其實等3年都搞唔掂，係啦。咁呢個咧其實係數字上面嘅一個嘅演示啦。咁但係我會點樣同客人去講咧？其實我一般咧去到呢個時候咧，我講緊醫療保障嘅時候咧，我會製造一個危機意識俾個客人。我會去溝通嘅時候咧，就同佢傾偈啦。咁就會一個單對單嘅形式去講啦，製造個意識就係、譬如我會直接問佢啊，咦，其實有冇諗過，如果今日突然之間胃痛喎，大家可以想象胃痛得好犀利啦，可能已經好辛苦到飆晒冷汗啦，我真係好辛苦咁樣爬咗落床，然之後咧去到政府醫院，然之後政府醫院話俾你聽，我要等9個鐘。OK， 唔緊要，我等，我冇保險啊嘛，我等。咁好啦，等完9個鐘頭之後，咁相信唔係見一見醫生，個醫生望你兩眼，跟住就會你胃炎啦，好啦，開藥俾你啦，咁樣唔會噶嘛。我相信大家都知道，一定係會經過可能要照一個胃鏡啦。好啦，接住落嚟，當你等咗9個鐘頭，好辛苦，諗住見到醫生有希望嘅時候，然之後醫生同你講 ：OK， 我寫紙俾你去照胃鏡啦，3個月之後。咁去到呢個時候，我會同客人去講：咦，你會寧願等3個月之後，等到個胃繼續痛落去，痛到唔知點算啦，定係你會索性即刻俾錢入私家醫院去照咗佢咧？咁我相信10個人有10個人都會答我，咁梗係即刻醫啦。咁即刻醫，咁你又知唔知道入私家醫院我哋去照個胃鏡，或者我甚至而家門診照個胃鏡嘅收費大概係幾多啊？我通常會同客人去溝通啦，我係會要去答我，係啦。咁約莫我諗1萬零2萬，2萬零3萬，係啦。咁呢一筆錢有冇諗過點樣俾啊？儲蓄咯。我相信頭先即係可能有啲客人你會知道佢好中意儲錢。冇錯，係啦，我即刻我有 saving 㗎嘛，我咪自己儲錢喺度俾咯。咁辛苦儲咗筆錢，一下子因為胃痛已經唔開心啦，我用咗佢，赤唔赤啊？好赤。咁但係而家如果有一個方法，可能我1個月只係俾幾百蚊，就已經幫你解決咗呢個2萬至3萬蚊開支嘅問題。你俾咗保險公司俾你，呢個就係醫療保險嘅重要性。咁頭先我哋都睇到啦，其實連放射造影我哋入一入去睇都要俾幾百蚊啦。但係講緊今日，你只係可能食少2餐飯，你就已經幫自己預備咗一個好好嘅醫療保障，而唔需要擔心去輪候呢一紮所謂嘅輪候時間。係啦，咁呢個係第一個 point 啦。第二個 point 咧，其實我哋成日有講病係錢中醫。咁除咗係真係錢嘅錢之外咧，亦都有深淺嘅淺字啦。咁深淺嘅淺字，其實我哋都可以諗到落去保險度。點解咧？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客人咧有咗一份醫療保障咧，佢哋咧係會因為有個心態就係話，喂，我買咗保險喎，我有少少痛，我都要去 check 下佢先啦，唔好蝕啊嘛咁樣。但係呢個其實係好嘅，係啦。點解咧？因為好多時候咧，就係因為佢會喺好輕微嘅時候就肯去做個檢查，而及早發現到某一啲病，以至到咧某一啲病係可以及早醫治。咁呢個 point 其實我都會同客人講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有醫療保險同冇醫療保險嘅分別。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有啲可能屋企人比較年長嘅咧，即係會好覺得唔好嘥錢啦，痛咪由佢痛下咯，拋粒啲嚟痛 OK 啦。咁但係好多時就係因為呢啲情況咧，令到個病越拖越後。以至到我發現嘅時候，可能已經去到胃潰瘍。胃潰瘍咧，其實係一個好長手尾嘅病，就唔係話我食藥就可以即刻搞得掂。咁呢啲其實我都會去同客人去分享。咁跟住落嚟咧，我哋都睇下啦，醫療通脹嘅原因啦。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啦，有賣醫療保險嘅同事，我哋都知道其實我哋公司嘅醫療都不斷加緊價咁個4定費係啦。咁其實可能都會有客人問到點解嘅？喂，年年加嘅咁樣，咁我哋都要解釋俾客人聽咧。其實背後咧嗰個醫療通脹咧係講緊2024年咧高達8.36%，遠超於薪酬嘅2.4%加幅，係啦，嗰個通脹啦。咁其實有咩原因咧？咁我哋就會睇到啦。咁第一，因為醫療費用成本持續增加啦。咁
因為我哋好多新嘅技術引進啦，咁醫療費用又會增加啦，咁導致到好多人會接受一啲新式嘅治療啦。咁新式嘅治療，咁自然不然咧，嗰個醫療費用就會多咗啦。咁第二啦，隨住人口老化啦，其實患病嘅機會咧係上升咗，係啦。咁同埋生活習慣啦，咁頭先我都講咗啦，有啲人即係其實都多咗人係購買咗醫療保險。咁同一時間咧，其實佢哋都好着重自己嘅健康啦，都會真係第一個錢用醫療。咁所以其實醫療嗰個使用率提高咗。最後咧就係新冠肺炎之後啦。咁其實因為新冠肺炎嗰段時間咧，其實好少人入醫院嘅，個個都因為驚啦唔入啦。咁完咗啦，咁就嘭嘭聲衝晒出嚟咯，將啲之前想驗嘅驗翻晒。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背後一個引致到醫療通脹加劇嘅原因。好啦，跟住我哋咧就睇下呢個都係新鮮滾熱辣，啱啱公司出嘅我哋公司 FWD 2024年嘅理賠報告係。咁咧大家會可以睇到啦，咁其實佔咗56%咧，我哋都係 claim 緊醫療嘅保費嘅，係啦。咁呢啲都可以俾到客人一啲資訊知道咧，其實唔知我哋公司啦，我相信任何一間各大保號啦，其實佢哋佔嘅比例都係會差唔多㗎啦。OK， 好，咁咧跟住我哋就會再睇下啦。男女比例上 claim 得最多嘅會係咩咧？咁頭先我講咗啦，胃炎同十二指腸啦，呢個佔嘅比例就最多嘅，係啦。咁女士咧，其次就係有啦，係啦，有真係都幾多人 claim 嘅。我哋嘅有仲要係出院免找數㗎，係啦，所以非常之好。跟住到年齡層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一個咩年齡嘅人，其實佢哋個賠償會比較高咧。咁其實我哋會睇到啦，就會係喺51至65啦，就會相對嚟講比較高啦，係啦。咁但係其實由31歲打後咧，已經開始係一個明顯嘅升幅㗎，係啦。咁呢啲我哋都可以知道啦。咁喺溝通傾偈嘅時候，可以講多啲，等客人可以知多啲啦。咁呢個都係背後令到我哋好不期講出嚟嘅嘢咧，就會令到我哋感覺比較專業啦。好啦，跟住咧。我哋雖然講緊醫療啦，咁但係我哋都會可以望埋咧呢個癌症嘅賠償比例啦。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其實我哋易惠利咧裏邊有一個可以 claim 到一個叫做非定名嘅癌症治療費用，係啦。咁其實就係講緊咧 cancer 我哋嘅標靶治療，其實我哋嘅易惠利裏邊都可以 claim 到嘅，係啦。咁呢個都有少少嘅資訊分享啦。最近我有個客人咧，咁佢媽媽咧就年紀好大㗎啦，咁咧就冇買到保險啦。咁但係咧佢就突然之間啦就確診咗呢個，知道咗自己有個大腸癌，係啦。咁其實由知道去即係知道嘅時候咧，其實就好快啦。咁其實佢去咗政府睇嘅，咁但係政府咧都俾咗個好快嘅期佢嘅。咁快係講緊好似我諗3個禮拜定2個禮拜啦，會再覆診啦，就會再入啦。咁但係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咧，其實大腸癌咧，如果喺未擴散嘅時候，我哋切咗佢咧係冇事嘅，係啦，因為本人爹哋舊年就係大腸癌過身，咁佢知道嘅時候咧已經係去到擴散咗去其他2個地方。咁當佢去到擴散咗嘅時候咧，其實就已經冇辦法切㗎。咁第一個方法就係做呢個嘅標靶治療啦，係啦。咁但係做標靶治療咧，其實係唔等同於會將嗰樣嘢康復嘅，其實只係打啲毒素落去對抗嗰隻毒嘅啫，咁樣。咁所以咧，其實當一個人啦去到年紀大咧，其實佢哋未必會承受到標靶治療嗰個嘅辛苦。其實係講緊可能佢唔做，比做係會更加好。咁其實個結果都係難聽啲，都係等死嘅啫，咁樣。咁但係所以背後嗰個原因咧，就係話我哋及早發現咧，其實係爭啲。即係當你發現有呢樣嘢嘅時候，佢未擴散或者都仲可以切嘅時候，切咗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冇問題啦。咁但係擴散咗咧，就只可以做呢個標靶治療。咁另外一個資訊咧，就係大家唔好以為政府醫院係免費喎。咁因為咧，就算講緊好似我爹哋咁樣啦，咁其實當其時佢確診咗呢個大腸癌啦，去到擴散咗幾個地方嘅時候咧，咁佢要做標靶治療啦。咁政府咧其實咧都好快俾咗個報價我嘅，
咁其實講緊就算政府做呢個治療咧，藥費係要俾錢嘅，都係講緊30幾萬，係啦。咁呢個咧係都要自己俾嘅。咁得一個情況係可以申請豁免，咁係咩情況咧？就係有個資產嘅審查啦。咁嗰個審查講緊都有啲低地嘅，即係講緊可能你本身個銀行稍為有少少錢咧，其實你都一定過嗰個門檻㗎。咁嗰30幾萬都一定要自己俾㗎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資訊話翻俾大家聽啦，唔好諗住政府係萬能啦。咁其實就算政府好快，我當1個禮拜幫你醫都好啦，呢30幾萬都係要自己俾嘅，係啦。咁呢個亦都可以同客人去分享翻個資訊。咁所以其實我哋嘅易惠利啦，我哋嘅醫療啦，其實裏邊都 cover 咗癌症治療費用嘅，係啦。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啦。呢個都係想講翻啦，咁就係一般需要治療嘅費用大概係幾多錢啦？咁呢啲都係一個資訊上嘅嘢，大家可以留意翻，可以同客人多啲分享翻咯。好啦，咁去到最後咧，其實我頭先都講咗啦，我哋會製造危機意識啦，俾個客人啦，咁就會去同佢嘅對話嘅時候，透過對話啦，去帶俾佢親身感受到我買醫療嘅重要性啦。咁其實我過往即係同客人去傾偈溝通嘅時候，我遇到一啲客人，可能佢哋係覺得買唔買都冇所謂啦，或者其實都根本唔知道自己份醫療買嚟做乜嘢嘅，人買我買咯咁樣。其實我都會去講翻俾佢聽個原因嘅，因為我頭先都講咗啦，我哋要落 hatching， 首先要佢知道份醫療有幾重要，而份醫療係重要到佢唔係講緊後生嘅時候要有，佢去到老嘅時候佢都要有，因為人去到年紀越大，我哋見到嗰個賠償比例啦。其實需要醫療嗰個費用，嗰個需求係越高，同埋真係好事實講嘅就係好唔吉利嘅。有好多時候發生咧，就係呢頭咳呢頭就出事嘅。我相信好多同事可能都有經歷過。所以咧，我哋除咗同客人去講翻頭先危機意識之外咧，我哋都會話翻俾客人聽我哋嘅重要性啦。咁當我哋點解要幫我買啊咁樣？咁其實有一份醫療保險咧，當有嘅時候，由客人去出現佢有症狀啦。我哋就會幫客人去安排醫生啦，安排入院啦，幫佢哋搞入院程序啦。咁然之後由醫生去診治啦，進行檢查啦，睇下有冇需要做手術啦，或者手術嘅治療費用啦。咁最後安排覆診啦。咁成個過程完晒之後咧，我哋就會幫客人搞索償啦。咁就進入索償程序啦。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value 啦。咁我哋就要將我哋嘅價值去話翻俾個客人聽，點解今日你會幫我買？你唔係幫銀行買啦，咁有時咧我都會遇到啲客人咧，我買咗啦咁樣，係啊，你喺邊度買㗎？唔知點樣匯豐打咗個電話嚟咯，唔知點樣300幾蚊1個月10年之後攞得翻。咁跟住咧我就會同客人講嗱，其實咧咁好坦白講，我哋買保險咧，其實點解要幫翻保險公司買啦，或者幫我哋買咧，唔係幫銀行買咧？好簡單嘅啫，銀行咧淨係開星期1至5，星期6日就休息。咁你哋 control 到自己淨係星期1至5嘅 working hour 先病咧，冇可能噶嘛。咁所以咧，點解要有我哋嘅存在咧？就係當然啦，我都會講翻句嘅。當然有唔舒服嘅時候，你打電話俾我，可能係講緊凌晨半夜12點，我唔會即刻出現咗喺你隔離，因為我唔係醫生。咁我出現喺你隔離咧，幫唔到件事。但係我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我可以俾到個定心丸你。我話俾你聽，你可以點樣做。我話俾你聽，你可以接住落嚟去揾啲咩醫生點樣處理，跟住你就安心去睇啦。聽日我就會幫你處理㗎。呢個就係我哋嘅價值啦。咁我哋其實就要帶到個價值俾個客人。得㗎啦。你 carry，OK， 我淨係記住 carry 嘅電話號碼。有啲咩 OK 得，明白 OK 就得。咁呢個咧就係亦都係帶出點解要幫我買，幫我哋 FWD 買，幫你買嘅原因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想俾段片大家睇睇。唔知大家中唔中意佢？中唔中意唔緊要，我哋睇個內容嚇。佢就講得幾好嘅。你冇覺得自己講嘢嘅時候廢話太多，邏輯混亂？人哋用2、3句就講完嘅事，你要長篇大論先可以解釋清楚。有一招簡單嘅説話技巧，可以令你學識精準表達。喺漏讀嘅《把説話説到心窩裏》呢本書講到一個關於説話嘅黃金法則，就係先講結果，再講故事。
當我哋講説話嘅時候，要將重點放喺前面，件事嘅前因後果，之後再講上。簡單舉個例子，想像你係一個新聞主播，喺報導車禍新聞嘅時候，如果你係先講，今日凌晨2點有輛車去皇后大道中相撞，可能你哋講到件事有幾咁重要，觀眾就已經分心想轉台啦。但係如果你一開始就先開門見山咁樣講，喺皇后大道中發生咗一宗嚴重車禍，有2死3傷，咁件事嘅嚴重性就馬上勾勒咗出嚟，觀眾嘅注意力亦都即刻被吸引住，自然佢哋會想聽落去，再了解更加多。呢個方法唔單止適用喺新聞報導，喺開會匯報嘅時候都一樣啱用。咁樣做可以令到你説話嘅內容變得有效咁樣傳遞出去，同時亦都展現咗你對呢個內容嘅掌握，因此重的。掌握好呢個小技巧，自然就可以令到你嘅表達能力顯著提升，令你無論喺工作上面定係生活上面都溝通無阻，將你嘅説話直達對方嘅心坎。OK， 大家睇完有冇 get 到啲咩啊？有冇 get 到佢嘅重點？講下，有冇睇？先講結果，再講故事。啱啦，先講結果，再講故事，非常好。係啦，咁其實佢講咗個 point 咧係好好嘅，咁亦都係帶出我哋出去見客嘅時候，有時我哋會唔會前邊有啲長篇大論咧，或者我哋要點樣吸引個客人聽落去咧？呢個其實我接住落嚟咧會落 medical hedging。咁因為其實我自己啦，本人咧就之前咧其實都係做 medical 多啦，其實 hedging 咧我之前都少做，咁但係最近呢幾個月咧，其實我自己就出翻去同啲客人啦，去講翻個 hedging 啦。咁當然啦，我啲客人佢哋本身前置就係佢哋本身有醫療，頭先我見好多同事都舉咗手，你哋都有客人係有醫療嘅。OK， 咁佢哋要知道醫療嘅重要性啦，咁而有啲係有 claim 過啦，亦都知道喂真係個醫療可以 claim 到，有需要嘅時候可以幫到好大喎。咁亦都知道佢份醫療係唔斷得㗎喎，咁樣。咁我落到去嘅時候咧，我就會首先咧，我個開場白咧，我就會同個客人講，其實最近你會留意到公司嘅醫療加價加得好勁。如果今日有個方法可以幫你將個醫療都供得完，有冇興趣聽下？係啦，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啦，即係針對某啲客人啦，或者個話術上咧，我會首先俾咗一個 point 去吸引佢先嘅。結果係啦，咁個客人聽到嚇醫療都供得完，係咩嚟㗎？咁樣，咁佢就會覺得，咦想聽落去啦咁樣。咁甚至乎再深入啲，我都會有啲客人，我會同佢講，喺佢未 complain 我哋公司嘅醫療加價之前，我就已經幫佢 complain 咗先㗎啦。我就話喂，我哋嘅醫療又加價啦，點啊？係咪好唔鋸？不過冇辦法，真係，因為其實醫療通脹啊、即係各樣啊咁樣，其實呢個問題我哋解決唔到，但係我哋第一個方法可以解決到嘅就係，我哋去諗一個方法，令到你份醫療供得完之餘，我哋對沖埋個醫療價格，令到我哋可以喺特定嘅年期供得完個醫療，去到將來無後顧之憂，又有冇興趣了解下咧？咁呢個咧就係我會去落 medical hedging 嘅一個開頭嘅話術。咁當然大家可以自己設計一下啦，或者諗一諗可以點講。咁最重要呢個阿馮影出嚟就係講緊呢個 point 嘅。咁接住落嚟 hedging 嗰 part 咧，我就交俾 King Sir， 係啦，同大家再講嘅。係，咁啊俾啲掌聲啊 Gary 啦。我諗咧，即係其實我諗做生意咧，即係方法好多種。咁頭先嗰條片咧 show up 咗，其實都可能分零鐘，但係你會睇到咧，其實好多人咧就 catch up 到嗰個 point 嘅啫。即係等於我哋就算裝啲 apps 去睇啲新聞都好，其實啲新聞出嚟咧都係睇標題講嘅啫。啊，早2日新聞應該全部人開新聞係睇啲咩？地震，震乜嘢？震邊度？緬甸同泰國。緬甸泰國啦，同埋碌嚟碌去嗰條片都係咩啊？嗰棟樓都好神奇哦，都唔知喺成棟好似俾炸彈炸完啊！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嘢咧都係講嗰個重點。我哋自己本身，我覺得我哋做生意咧都係靠客嘅，係啊，靠人客個客或者靠客。有冇人見過大腸癌啊？聽過。食飯嗰個唔好拎過嚟啦。嗱，大腸癌咧就係咁啦，係啊。唔係肥媽切嗰啲生腸啊，係啊，嗱真係大腸癌嗱切咗出嚟，即係話代表啲乜嘢咧？ show 喺度啊，費事 show 出嚟啦，係啊，食緊飯，係啊，咁即係個問題係代表啲乜嘢咧？代表其實嗱，放心啊，呢個客人好，冇事，係啊，點解切咗啦嘛？係啊，嗱，所以我哋靠客係靠客
嗰個客係啊，即係如果佢唔驚，佢唔嚇，佢唔驚嚇，佢就唔會買保險啊，即係唔係話要嚇到死嘅，你嚇死咗佢啫嘛。但係個問題係講緊咩咧？我自己啊，咁可能有咁多好多。不過我自己會覺得咧，頭先講咗好多嘢，咩人啱做啊？嗰個醫療儲備啊，可能開個話，哇唔係喎，好貴喎，係啊，即係如果理性啲去睇咧，我哋睇錢，係啊睇錢。有冇人知道？嗱，我舉個例啊，考下你哋，以為你嗱，即係有好多人咧覺得買保險咧係年加價，好神奇喎，因為可以開到以為嘅保費表啊！即刻有冇邊個開咗出嚟？開到。男性係越買越平嘅。係。嗱，即係你要與別不同嘅，你去諗啊！嚇，唔係年加價嘅咩？其實我想話俾你聽啊，有啲同事都皺眉頭，啲同事都唔知係年減價嘅喎，減到幾時？精算師啊，減到幾多歲啊？開始跳啊？15一次。哦。24歲。24係嘛？減到24歲啊！一路減到24歲先調升喎。出面啲保險嘅 agent 都或者啲客都知道我哋年加價喎。我哋份保險年減價。sorry 啊，女性係年加價。係啊。咁問題點解咧？其實點解頭先要 show up 咁多嗰啲 report 出嚟咧？其實我每一年咧都會有睇下啲 claims report 嘅，好簡單啫嘛。佢個保費嘅設定，男貴啲，女貴啲，咩歲數貴啲，平啲，佢係點樣定出嚟啊？睇下嗰個年齡，乜嘢年齡索償率比較多啲，原來可能我唔知點解男性出世係貴過女性啊，個小朋友可能啲生殖器官多問題出現。我有試過喎，即係有小朋友啊，即係睾丸下垂啊，係啊，好多嗰啲問題。咁其實可能咧男性小朋友咧入院率又高啲喎。咁佢點解會跳升到落去咧？啲保費咧，我唔想拖長嚟講，但係我想話俾你聽，如果買得到做到醫療對沖嘅 agent 咧，佢一定係 sell， 哇好抵啊！我哋啲醫療真係有平有靚，即係一定咁 sell， 係啊，佢一定係講到咧你將來有幾貴，你係帶佢睇到嗰個將來嗰個保費啊！你真係去開個保費表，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去試過同啲同事去溝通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覺得，哇！你再咁樣同佢講，我可能將醫療都唔買喎。有冇人咁諗？簽咗先啦，大佬佢肯簽嘅話，仲唔嗱聲簽咩？轉頭啱啱同佢講埋，叫佢供多2、3千蚊，轉個頭連嗰份醫療都唔買啊？係咪有呢個情況啊？你覺得呢個情況係咪好？即係會啊？又或者，哇！你依家供嗰份保險，一年供3、4千蚊，即係假設啊，4、5千蚊 OK 啦。你而家即刻開個保費表俾佢睇65歲幾錢啊？2萬，基本2萬起跳啦。即係如果咁講，哇！如果佢一睇到佢60幾歲要交2萬，我諗佢依家4千蚊嗰份佢都唔供啊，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你覺得會唔會啊？喂，真係唔排除咯喎，有咁嘅可能咯喎。但係我又咁講啦，你又唔將事實之全部話俾佢聽，佢今年唔揾你嘅話，下年加保費嘅時候係咪啊？揾你，佢咪同你講，喂，有乜計啊？有冇啲保險可以 cut 咁啲啊？啲負擔好重喎，係啊，即係年咁樣加咧，其實我有冇啲保障咧係可以削減少少而剩翻啲舊嘅 O K 啊？其實有時咧，佢哋都唔好明白。咁我哋有機會喎，其實我哋有方法㗎，之前同你講咗啦，或者可以幫佢對沖啊，或者嗰樣嘢，咁咪可以行出嚟咯。咁我自己本身歸納咗咧，有一樣嘢。咁我哋training department 咧，嗰次我哋溝通開咧，就可以講一句嘅 FAB， 係啊。不過有好多人咧都唔係好理解，其實 FAB 係咩嚟嘅咧？我點樣可以套用到落去呢個 medical 去做對沖咧？我自己本身啊，去揾嘅啊 ，DeepSeek 可能揾到啊，係啊，即係你唔會話就咁打咗落去 medical hedging 嗰個 FAB 係咩嚟嘅？我唔知你諗唔諗得到啊。不過咧，我自己本身去睇，
因為佢係有一個叫 F feature advantage 同埋 benefit 啊。咁我自己本身咧以前咧做零售嘅時候咧，都成日咧即係 training 咧都俾人 train up 過嘅。佢求其咧去做一個測試，佢求其攞支原子筆都叫我哋要講出嚟，係啊，任何一樣嘢都有一個，包括今日咧去講呢個嘅 handshake 都有一個。咁佢個屬性咧，我自己本身係覺得係咩咧？個例子啊，喂你好啊，係啊，同你介紹翻呢個醫療儲備方案啦，係可以將你咧明供一世嘅保險咧，都可以幫你用一個有限嘅。咁呢個可能係佢一個特色嚟嘅喎，啊，並不代表晒所有嘢啊。嗱，當然你覺得咦喂啱嘅喎，我都覺得你都覺得認同嘅話咧，不妨去諗，但係你可以諗演變咗其他嘅方式都得嘅。咁個 A， 我覺得個優點同埋個優勢邊咧，你唔需要擔心將來個保費嘅負擔，係啊，可以減低你斷煲風險喎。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自己會覺得咧，當佢個年紀一大咧，就頭先講供到2萬蚊嘅時候咧，佢通常去到嗰位就止蝕嘅啦。點解？因為供唔到啊嘛。我退休，我本身收入又下降，我又本身嚟講咧，又冇被動收入，但係咧個年呢個保費係咁加。咁我搞唔掂嘅時候，我焗住要退啦。啲人咬住我菠蘿包行沙灘買保險㗎，係啊，我唔相信有啲咁嘅人咯，係啊，可能你係一個，因為阿 Kitty 覺得咁緊要，係啊，即係話俾你聽，佢就係嗰一位啦，係啊。咁你唔需要擔心咯，即係我自己本身你去諗下，即係除咗可以慳到錢之餘，仲可以提升到你嘅保單價值喎。啊，就算係面對一啲醫療通脹都冇有怕啦，我覺得係真係一個不過最重要咧，其實我覺得諗 FAB 嘅人咧，都係有啲位咧，我覺得可以改變。其實係 BFA 嘅，點解咧？因為你 benefit 唔到佢咧，帶唔到個價值俾佢咧，佢根本都唔會諗。所以咧，其實重點咧，我覺得咧，反而有 B 醫療儲備嘅戶口咧，可以大大節省咗你70%嘅保費，持續咧仲可以享有你嘅醫療保障。無論呢索上嘅次數啊，同埋咧今晚幾多啊，都好啊。都唔會影響到你嘅保單價值喎，仲可以攞翻全部嘅本金添。嗱，呢句咧有啲保留啊，咁啊睇下佢自己本身做幾多錢啦。如果佢做嗰個金額大啲嘅話，佢能夠可以攞得到嘅話更加多，甚至乎仲可以一筆豐厚嘅，即係仲可以咧可以幫你去儲埋筆退休金嘅。啊，事實上一陣間都會有個例子咧去舉咗出嚟，好明顯係講得到咧，就係話你越後生做嘅時候你越着數。咁當然咧，你話40-50歲嘅時候去做嘅話，又要攞嚟做對沖，相對我覺得係有啲困難嘅，即係佢買嗰個 saving 咧，可能要好大，係啊。咁呢個咧就係我成日咧有時都會同人哋 share 嘅，即係人生咧，即係都有6個階段啦。啊，咁先唔睇嗰啲戰序咧，就先睇嗰啲顏色，係啊，孭債啦、賺錢啦、使錢啦，同埋儲錢。初出世一定係使錢㗎。出嚟社會做嘢嘅時候咧，就平均啲。結婚生仔咗之後咧，使錢能力就會漸漸大咗。好，當佢一路咧如日方中嘅時候啊，佢賺錢能力高喎，賺錢能力高喎，佢就要睇下點樣去累積財富啊。咁啊退休咗之後咧，你見嗰個綠色嗰個賺錢能力越嚟越細啦，使錢能力亦唔有啊。咁即係話代表啲咩咧？代表我哋如果同佢講嘅時候咧，有啲咩方法係用佢有限嘅年期可以去解決到佢終身醫療咧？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值得去同佢探討一下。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佢自己本身咧一路咁樣供到去60-70歲，我話俾你聽都90%都退㗎啦，嗰份保險都分分鐘係啊。咁啊，除非有對仔女啊，仲要嗰個係女。啱啊，我係幫阿爸阿媽供㗎。Exactly 嗱，我哋冇夾過嘅。雖然我哋時有開會但係我哋講咩都俾我哋發揮得好好嘅，呢個係事實嗱，即係唔係話咩？我雖然我係男性，但係咧我唔係歧視，而事實咧女咧又會幫我爸阿媽買保險，仔咧就唔會即係舉個例我唔會事實上我依家想幫佢買都買唔到啊嘛，係咪啊？好合理嘅，即係可能佢又有頭家。有2個細路要養，老婆冇做嘢，又要養架車，又要供樓，屋企仲有4包，點搞咧？即係老實講，自己都未必養掂啦，仲講話可以供得到我都會供嘅。但係所以咧，即係女嘅真係好，即係咧，如果
人咧就係咁噶啦。當佢去到巔峰嘅時候咧，佢梗係 OK 啦，梗係有錢啦。依家呢啲咁嘅年齡啊，講緊係3千幾4千蚊嘅咋醫療。咁你上到去呢啲位嘅話咧，已經係突破過萬㗎啦，呢個關口。去到呢個關口嘅話就陰公咯，係啊，起碼都2萬，齋睇冇廢料啊。咁但係佢嘅收入咧就不斷下降緊喎，咁你點樣去解決咧？所以我覺得咧，嗰個黃金收入時期先最緊要。你就運用咗你現時累積緊你嘅財富，你會同佢講啊嘛，你唔會話俾佢聽，下個月你係俾人炒啦，大佬，下個月你係咁俾人扣人工啦，你唔會啊嘛。即係我諗係每個人都想俾希望嘅嘛，佢都覺得佢自己本身份工做得長咗穩定，或者年年有工加嘅時候，其實你依家就係透過你自己累積嘅財富，係啊，去幫自己咧未雨綢繆做一個準備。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覺得嗰個 storytelling 係好緊要嘅。啱啱講嗰個例子係真實嘅例子，你幻想下，如果我本身即係唔好講話我小明啦，阿小明佢爹哋媽咪係啊，佢有冇保險喎？佢去到60、70歲係啊，或者佢有份保險都好，佢一路供唔掂，咁最後咧佢搞唔掂，佢得幾個方法嘅啫。一係退咗去，係嘛？一係咧冇保險唔使死嘅，可以翻政府啊嘛。嗱，頭先政府嘅畫面咧都會形會現咁樣咧 show 咗出嚟㗎啦，唔係話政府一定差啊。咁但係你有保險咧多個選擇啫。佢啱啱阿 Terry 講啦，排個快期都要可能2-3個禮拜，但係嗰一刻咧個客係想即時知，係啊，咁你即時知咪要去試私家咯。試完私家再排期咗做手術，佢想即時做，因為點解啊？因為心情就會影響到病情啊嘛。啊，佢如果佢心情唔好嘅話，個病情可能會更加惡化。咁所以其實咧，保險係唔係萬能，係只係多一個選擇嘅啫。咁如果佢有份保險，梗係冇問題啦。但係往往佢就係供唔到嗰份保險嘅時候 cut 咗佢。除咗佢自己可以用政府，或者係自己俾錢之餘，或者係 cut 咗份保險，仲有咩啊？就係頭先講啦，生多幾個女，係啊，即係最後咪啲仔女幫佢俾咯。點解嗰啲仔女會俾？呢個係其一，其二嘅話，啲仔女唔俾個保險費咧，就俾醫藥費啦，係嘛？俾保險費唔緊要，咁啊，找咗醫院即係出院嗰條數就得㗎啦。因為其實出院嗰條數係必找㗎，係啊，真係必找㗎。我自己係親身經歷過有一個 case， 真係個阿媽嗱，嗰個 friend 咧係做零售嘅，即係都係早出晚歸。啊！阿媽咧已經係末期啦，佢都唔知。梗係啦，佢翻到嚟嘅時候，阿媽瞓覺，佢以為阿媽攰，有時有啲藥。但係到佢阿媽咧都堅持啦，佢媽好叻啊，佢有買保險啊，阿媽一早，佢就特登唔同佢講，因為佢知道咧，同佢講完之後咧，佢實諗方法咧去救佢啊，為咗使錢啦。咁啊，最後當然啦，講得俾佢聽嘅話就捱唔到日㗎，嗰時已經係啊。走咗，係啊，走咗，係刻意地安排，係刻意地唔講俾佢聽嘅，係啊。咁當然啦，佢都梗係好後悔啦，好關心過佢，佢以為佢真係瞓覺咁樣，係啊。咁啊，殊不知原來成日都出嚟醫院嘅。咁呢啲係其中之一啦，其中之二嘅例子，我自己會覺得咧，如果你諗下嗰樣嘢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嘅，即係一個循環啦，一個medical hedging cycle 啊，我覺得。如果父母供唔到嗰份保險，咁日後咧，一係你又幫佢供，如果唔係，我真係使你錢嘅啫。嗱，把心一橫啦，我自己諗翻，我自己都有2個小朋友，其實佢哋咧就做晒保險㗎啦。咁有啲朋友都問我使乜買高端啦，我都買埋，係啊，低端高端買埋 saving 儲埋。其實我諗法好簡單嘅啫，就係話，如果我自己有生之年啊，我能夠可以去處理到啊。咁啊，唔使將呢個問題就帶咗俾佢啦。如果我唔去幫我自己做好咗 planning， 日後我啲仔女，我有啲咩事，我斷咗份保險，最後嗰啲醫療費邊個俾啊？咪係我個仔同我女俾，係啊。即係我唔想將呢件事咧去重複去做呢樣嘢。如果係咁樣，不如我趁早去做咗呢件事，令到堵塞咗日後會面對咗個問題。咁關鍵就係話，究竟嗰個方案係咪真係 work 㗎？係咪真係對沖到啊？咁我覺得咧，就係要睇下我哋要
真係要計數嘅，即係唔係話隨口噏俾你聽嘅。所以我覺得，與其係咁嘅話咧，不如及早為自己做好準備。啊，我覺得我哋係有個又未去到公民責任嘅，我覺得我係有個責任同佢講。其實你講一講啫嘛，都冇壞嘅。尤其是頭先阿 Kerry 講咩啊？我即使嗰個朋友係有 AIA 嘅保單，係有 Manulife 嘅保單，你都可以同佢講。喂，如果個朋友係有 claim 過嘅話，我想話佢會唔會斷啊？嗰份單道理上應該唔會斷，因為依家嗰啲人咧，啲保險意識好強嘅，佢好識得點樣去運用保險，點樣可以做到手術啊？正規地啊，係有醫療需要嘅手術啊。即係我覺得係啲人咧係充分運用咗保險，點樣可以幫佢咧及早去知道自己身體咧有冇啲咩狀況。就好似頭先我剛才嗰個朋友一樣啦，嗰個唔係我嘅客嚟嘅，嗰個係我同事嘅客嚟嘅。啊，佢腸胃唔舒服就安排咗佢照呢個腸嘅，咁我都未聽過嘅，10粒星嘅，10粒第一次聽，係啊。咁跟住之後就發現有問題啦。咁當然聽完保險再聽埋其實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樣嘢咧非常之緊要。啊，仲要係咩咧？仲要係喺 Manulife 度買咗份單，都唔係好夠嘅。不過佢喺 FWD 咧加多份 weekend， 知唔知幾多日？30日。32日。好彩。32日啊！我真係度都冇咁準嘅。係啊，32日。繁殖聽到啦，繁殖13歲都手術費嗰啲醫療等候期醫療啊，係佢份危疾咧就90等候期，就喺雲嗰度聽㗎啦，係啊，但係份醫療咧仲有啲尾數未聽，哇！好彩咧都係等呢度30，即係等佢生效咗先至幫佢安排照嘅。如果唔係嘅話咧，真係如果你靠翻舊嗰份醫療嗰份單咧，都未必夠嘅，係啊。咁當然係 early care 啦，好明顯係啊。等咗嘅日子都唔短啦，都搞咗成4個月嘅，跟住要 check 佢查佢3代咁樣差唔多接近係啊。咁都冇嘢 check 到，咁都要賠㗎啦。所以醫療係一件好好嘅工具，我覺得醫療保險啊，只要佢本身個病狀同嗰個保單條款啊係合 match 嘅話咧 ，perfect match 嘅話咧，保險公司就會賠錢。咁呢度講到咧，就係話點解我哋點樣可以由基本保費起碼跳升3倍 budget？好簡單，頭先咁講，明明嗰張單簽咗都係得4000蚊年供，但係其實你一開佢嘅時候，佢起碼都要 up to 供多2000蚊或以上，咁啊睇下佢有幾大啦。啊，呢個舉個例子，呢個係我之前都有做過 training 咧，去做一個 PowerPoint，即係租樓定係買樓。嗱，其實我見到咧，阿 Chris 啊，係咪今朝分享喎？佢之前都做好多呢啲 medical hacking 概念都好近似我哋都係啊。我都會問佢，喂，你想租保險定係買保險咧？其實通常啲客都唔係好聽得明你講乜。咁我再 show 出嚟嘅時候，可能我同阿 Kerry 講，哦，咁其實租住式保險咧就係咁樣噶啦，係啊，有交保費就有保障，冇交保費就冇保障，係啊，仲會咧因為你嘅歲數咧而去每年調整。兼且你退租嘅時候係完全冇事㗎。咁我講完俾佢聽，佢明啦。我指住層樓，但係就講緊保險。業主式保險咧，就係用一個有限年期就供住佢，你無需咧係為一個醫療咧而煩惱，同埋咧佢會持續地咧去增長。加上啊，即使如果你退唔到佢啊，佢張單，你仲可以攞翻嚟價值添，係啊。之後咧。當然啦，呢度我哋去計數啦。啊，原來我啱啱最近做嗰個 case 都可以幫客人咧慳咗成70幾個%。佢只係攞到23% 嘅成本出嚟咧，啊就可以咧做一個衝突。係一個23歲嘅年青人，係啊，23歲年青人。咁佢做幾多錢啊？23歲去對沖一個 weekend 嘅 plan。嗱，我貼少少啦，其實你可以沖到100歲嘅，都可以撳到嘅。但係我都同佢沖到80歲嘅，
其實佢都係只需要咧攞多2000蚊一個月，供多2000蚊一個月。係啊。問得好啦，我係唔會用 smart 嗰個 hedge 嘅，係啊，因為其實我哋都有反映到㗎。我嗱，如果我有講錯咧，大家可以入嚟。如果如無意外喺公司一個 smart 嗰度咧，都有個 hedge， 即係你可以揀個 saving 咧，愛嚟咧，即係揀嗰個醫療做嗰個對沖。但係以我所知佢嗰個對沖咧係計一個悲觀情緒，再加咗起碼5%通脹，因為阿飛嘅俾我係咪咁？5%係咪啊？好勁！佢係5%通脹之餘，唔係計 basic 嗰條數，係計悲觀嗰條數。係啊，即係當然啦，公司嗰個計法咧，哇！咁個張單應該做好大啊！佢唔止係戴3個頭盔着肥蛋衣啊！我諗佢係 out 咁樣先出得街嘅。即係老實講啦，明明可能2000蚊可以解決嘅話，公司嗰個 hedge 我諗隨時夠5000蚊先算。咁所以絕對 OK 嘅，如果做到嘅話。幾時開始攞錢？以下落嚟咧，一陣間咧就馬上去出現喺呢個畫面，係啊。咁咧，我都係用2-3幅圖咧，佢講個概念嘅啫。其實個醫療保障咧就係咩咧？佢有一張醫療保障單，開埋個醫療儲備戶口，開立咗個儲備戶口之後咧，就透過咧佢派發嘅利息，按嚟幫你供翻張單。其實係一個循環。當然佢今日有做嘅話咧，佢就有得選擇；佢今日冇做咧，就冇得選擇啦。佢可以選擇自己俾，出院都可以選擇㗎，可以選擇自己俾、屋企人俾或者保險公司俾。不過你問佢呢個問題咧，都係一個關注嘅問題。佢梗係想講保險公司俾啦，佢梗係唔想自己俾啦。咁所以去到呢一 part 咧，嗱呢個咧就一個畫面咧就開翻晒出嚟。其實呢個23歲嘅男性咧，我自己咁睇啦。喂，個畫面咧真係熟口熟面喎，真係係啊，啱嘅。因為咧，我就好中意聽分享嘅。嗰次就係聽完Chris 做分享，係嘛？咁人哋又做得到，又做得好，不如我哋又即係試下可唔可以去翻得到出嚟啦？真係計算個成本嘅。呢度左邊呢個係成本，我假設我當佢開一張 MF， 每年咧就供24,000蚊 ，total 咧就供10年，10年保費俾咗24,000蚊。咁但係24,000蚊 total 應該係24萬啫，點解合共保費18.3萬咧？原因因為咧醫療保費咧我哋照拋落去，我就當佢23、24、25、26、27、28、29、30，供到佢32歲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佢33歲就開始做對沖，係啊。咁我呢邊咧亦都拋咗條數落去。咁我自己拋條數咧就係拋我去10年嘅保費啦，係幾多啦？總共一個對比就係我呢邊嘅保費係當其時係真係照嗰個表去拋嘅。總共咧，如果你哋不妨如果你有心算咧，你一間攞份 recap 嘅保費表去計一計，一個男性由23歲一路俾到去86歲，即係咁講啊，係俾咗122萬total。咁其實當佢咧就無論76歲、86歲退翻嘅時候係幾錢多嘅？嗱，相對咧，如果佢咁樣去做咗嘅話咧，24,000蚊一年，再加埋醫療保費 ，total 就係呢條數成本28,3,645。咁仲有咧呢條數咧，嗱我都叫我良心啦，我就喺個 smart 嗰度咧 part 咧，我都加多3%咁嘅。嗱當然啦，你可以得8%。即係如果你自己本身，即係講真都要量力而為啦，唔係話你對沖一定沖到晒啊嘛。嗰個人50歲點沖嘅？就算沖唔到幫補下都好啊，係啊。其實都係計數嘅啫。咁可能你都會有個問號喺度諗，喂係咪真㗎？係咪真係撳得到啊？梗係真係撳得到啦，係啊。到唔到到咧，就一間話俾你聽，因為咧依家咧就馬上撳俾你睇，係啊。咁我講完嘅話咧。到期時，如果去到76歲，我當佢76歲唔要嘅時候，退翻。呢個係 proposal 幾時嘅退股價值，一陣間會 show up 俾你睇。呢度講完嘅嘢，全部都可以做得翻出嚟嘅，係啊。如果去到85歲嘅話，仲去到呢度添。其實我可以幫佢計到100歲都得嘅，都做到，係啊。咁我就會做個比較啦，即係話如果你個醫療保險你齋買嘅話，乜都冇。其實你就係供終身、保終身，佢都會隨住一年或者通脹咧去調升你嘅保費係消費式嘅保險
金價值嘅，清楚明白係啊。咁如果佢做咗呢個 hedging 嘅話咧，佢因為有限期提供一個終身嘅保障，有現金價值嘅醫療保障，同埋可以幫佢節省咗咧77%之餘，個客人仲可以攞翻600萬走。係啊，當然大前提係我個紅利實現率達到100%啦。咁以下落嚟嘅話咧，跟住之後我會同個客人講啦。咁你依家買咧仲有優惠喎，諸如此類啦。咁啊講完啦。啱啱講就呢個係個保費啦，係啊。咁呢個咧我開咗出嚟俾你睇下先。其實就唔係啲咩方程式嚟嘅啫，好明顯呢個係 BB 班都做到啦。因為真係齋嗰個保費表咧，齋揼嗰條數落去嘅。我相信在座咁多位咧都唔使深化嘅 Excel 咧，都已經揼得到㗎啦。咁呢個好明顯就係10年嘅保費加埋落去啦。咁呢條數就係點樣得嚟嘅咧？就係、是、我呢幾年嘅保費嘅平均數，去除翻每一年應該攞幾多。但係 Carry 好似平時都有啲另外一個方式嚟嘅喎。係啦，其實計數呢個數字咧，好識隨轉變嘅。咁我嘅做法咧，其實就會係用最貴嗰一年去乘1.3%，10年都係攞嗰條數。即係攞最貴嗰年。係啦，即係大家嘅做法都因人而異啦。其實我覺得就係睇翻首先我哋喺即係翻嚟嘅時候，我哋了解個客人嗰個 budget 啦。咁係啦，即係其實做呢個 hedging 嗰個目的啦。咁其實我相信有啲你哋都即係你哋客人可能自己都會買咗唔同嘅保險啦。咁即係唔同嘅 saving plan 啦。咁阿 King 之前都有講啦，可能佢同啲客戶表嘅時候，發現佢5張晉升，但係其實5張晉升可能真係有唔同嘅目的嘅。咁其實我哋今日咧去同個客人講 hedging 嘅時候，我哋講 saving 咧，我哋都可以話俾佢聽，今日你做嘅呢一張 saving 目的就係要攞嚟對沖呢個醫療保險。係啦，我哋每買一個儲蓄計劃都會有個目的㗎。係啦，咁當然有啲就放 plan 退休啦。係啦，咁但係今日可能一張2000蚊月供嘅 saving plan 個目的就係攞嚟對沖我哋嘅醫療保費，令到嗰張單供嘅做到買樓嘅概念。所以呢個計法其實就係睇翻市場轉變啦。你哋認為點樣去計，大家係安心啲，或者我哋可以好大聲咁樣去同個客人講，之餘我哋又可以好有信心用到。因為我哋個 Smart 咧係可以不停係咁加嗰啲項數落去攞錢嗰度嘅，即係有啲人可能話唔得，我要好實在，個客問我口都啞㗎，我真係照拍㗎，緊嘢嗰度拍幾10次咯。你中意嘅話係冇問題啊，係啊，你中意拍由23歲一路拍到100歲咁樣拍足70幾下都得嘅，係啊。咁但係有啲人話唔係啊，咁拉個平均數咪得咯，又得。咁好似 Carry 話齋，我攞最尾嗰粒數貴嗰粒啊！嗱，我攞貴嗰粒咧，即係話呢段時間都係攞緊8000幾蚊喎，咁即係有多冇少啦，係啊。咁有啲話唔得，我一定要計埋個通脹落去啊！一陣間如果唔係嘅話，你對沖唔到啊，到時10年後啊、20年後咧，翻嚟找我晦氣啊！一陣間又捉住我話咩？因為呢啲咁嘅概念咧，都唔係新鮮嘢嚟㗎，20年前都做緊。不過咧，你通常如果咧做咗啲上咗年紀嗰啲咧，60、70嗰啲人話：屌啊鬼啊！之前佢咪就係咁講咯。睇下我份保險咧仲交緊啊，係啊，仲話對沖啊，咁梗係啦。可能以前嗰啲20幾年前嘅 plan 咧，講緊話我成7厘、8厘、10厘嘅，係啊，嗰啲紅利實現真係冇乜夾嘅。咁啊，呢啲咁嘅 objection 咧，我哋會先記咗入保險嘅。咁究竟佢係對到100歲啊，對到85歲啊，對到幾多歲啲市場轉變啦？即係你自己覺得啱就得㗎啦。不過咧，我覺得咧 fact finding 好緊要。你 fact find 咗，因為嗰個係你個 friend 嚟啊嘛，你先清楚知道佢負擔能力㗎嘛。你明知道佢你明知道佢講真3餐都成問題嘅，你仲推佢叫佢供多2000蚊，供多3000蚊啊，供多200蚊喺嗱同聲啦，係啊，即係你會 feel 到嗰個朋友究竟佢嘅能力有幾高啊，係啊，咁所以呢啲咧，所有呢啲數咧，我有晒呢啲咁嘅 figure 咧，到時咧就方便啦。以下落嚟咧，你哋可以開 smart 或者唔使開 smart 都冇問題嘅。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我講緊係我已經清楚知道係咩歲數㗎啦嘛，23歲。咁我做一個24蚊年供10年，咁我可以點樣撳啊？咪即刻撳呢個計算咯，有個功能叫計算，係啊。咁計算有咩好處咧？一陣間會 show up 出嚟嘅。咁呢個數咧，如果你頭先真係有影低，你不妨去留意下，佢每年
咩歲數對咩歲數，每年攞幾多錢，我仲要加埋個通脹3%，跟住呢個歲數對呢個歲數去攞幾多錢，如此類推，我一路撳，我撳唔到啦。咁啱啱咧，依家 show up 出嚟咧，就頭先我 show 出嚟嗰個表嗰個數嘅，已經加咗3%。啊，你再穩陣啲咪5%咯，冇問題啊。係啊，加完之後有啲咩效果出嚟咧？當你撳呢個計算呢個掣，記住係撳計算，唔好撳錯掣。係啊，撳完計算，頭先係供幾多錢？24,000。撳完計算咧，公司咧嗰個運算機咧就計算機已經計咗出嚟啦。如果你要對沖到呢條數，呢張單最少要做15000。O 唔 OK 呢度？撈唔撈到啊？撈到啊！15000最低係要呢條數先至可以對沖到。咁啦，你咧如果睇完呢個嘅話咧，你仍然係出24,000蚊咧，咁即係話咩啊？有晒預算咯，你預鬆晒啊！講真，咁你好好地咧就即刻撳保存啦，因為你睇到呢條數，你就撳呢個保存。好啦，咁如果你撳呢個掣會出現啲咩情況咧？你一撳更新，佢成張單又唔係24,000啊，即刻更新咗15000。所以咧，盡可能我都唔撳嘅，我都係撳保存嘅掣嚟嘅。係啊，呢度 OK 啊，呢度。年紀大嘅客就咧就咁跟住之後，你就可以出個 proposal 出嚟㗎啦。佢繳付咗個保費咧，總共就係俾咗24萬 total。佢開始咧10年之後咧，第33歲咧開始提取5661，係啊，如此類推，錢已經俾晒啦，一路加落去。咁頭先咪話定額嘅，頭先咪定嗰個金額嘅。咁但係點解佢呢張數會年年都會加落去咧？所以因為我加咗3%，因為我每年加咗3%通脹，所以佢 show up 出嚟呢個提款嘅數咧就會大咗㗎啦。啊，如此類推，我就一路推落去，推到80幾歲啦。啊，一路去俾啦。但係其實你留意喎，佢俾咗24萬，再加埋嗰醫療保障，頭先28萬幾嘅喎，到佢76歲嘅時候提取啊，呢個係咩啊？提取後嗰個價值喎，提取咗之後咧，佢都仲有300幾萬。啊，咁如果係去到咩咧？去到85歲嘅時候會點樣咧？去到86歲嘅時候，如果你真係要退埋呢張單嘅話，佢真係要退埋呢張單嘅話咧，講緊咧，佢係接近咧攞翻600萬。咁個問題咧，即係當然啦，顯然佢會覺得哇，你如果咁樣睇完啊，你睇完有咩反應？好着數嗱，真係啊！現場觀眾嘅即場，你買埋先，會唔會啊？我會諗，即刻上一人嚟先生啫。今日31號講得前22000，仲可以係咪未買輕政府呢嗰啲？佢 objection 啊嘛，佢話係嘛？不過佢講埋一個 objection。我突然間有諗到，好似即係86歲嗰個600萬究竟係通常係啊，可能600萬都唔係啲乜嘢嘢。到時隔咗幾廿年嘅話，即係一球嘢咧，都可能係等於10萬嘅分鐘係先啱啱。即係600萬算得係啲咩？講真，都真係可能歐遊呢個係嘅600萬，係啊，睇你點樣用啦。咁我覺得即係嗱呢粒數咧，即係可能老實講啦，所有喂聽落就好着數啊！我攞28萬幾出嚟，就可以對沖120幾萬嘅嘢，仲可以攞翻600萬走，有冇咁着數啊？即係有冇咁着數啊？咁當然啦，呢樣嘢唔係我作出嚟啊嘛，係真係 jam 出嚟，係我哋真係 highlight 咗俾佢睇啊嘛。咁所以咧，事實上咧係真係會有啲 objection 嘅。啊，不過呢啲都係我幻想出嚟嘅，係啊，我幻想出嚟嘅啫，係我 sell 佢，我自己都覺得着數喎。但係我自己又俾翻我 objection，我自己話係咪真㗎？有冇咁大隻㗎？隨街跳啊？係咪真係對沖到㗎？係咪真係實現到㗎？600萬喎，咁我就即係我自己啊，即係睇你啦。你睇下你自己本身見客嘅時候，見到佢疑惑嗰個樣，究竟有幾疑惑先啦？
如果佢話哇咁啊真係幾好喎，咁 OK 嘅話，其實都冇一個唔知咩理由啦，係啊。咁但係佢有啲疑惑，通常嗰個疑惑我自己會覺得啦，佢疑惑咗喺度咧，就係咪真係實現到㗎？好誇張喎！咁可能會俾多少少資料去睇咯。即係其實紅利滾存，其實我哋講嚟講去咧，即係呢啲都係睇文件嘅，係啊。個紅利實現率其實我哋派發紅利嘅理念係啲乜嘢咧？咁都會同佢講一講啦。咁睇下你自己覺得有冇需要啦。你冇需要，你覺得其實你講咧，佢頭先你 show 完嗰幾粒數俾佢，show 埋個 proposal 佢都簽啦。咁你仲講乜鬼啊？先嗱聲簽單啦。咁我覺得一樣嘢咧，佢想知道係做啲咩？其實你諗下，佢收咗你嗰廿幾萬保費，其實你問10個客、11個客都會話俾你聽，我中意做投資咯。但係你都噏唔出投資咗啲咩咧？嗱，公司咧就有啲資料咧俾你啦，你可以噏得到俾佢聽嘅。啊，其實都係啲股票債嗱，佢呢度如果凝聚天下，佢25%至100%咧係一啲固定收益嘅。啊，另外咧喺個股權類型嘅投資咧，即係啲股票嗰啲啦，佢係0至72%，佢會去幫你做一個操控。但係個問題咧係講緊咧，佢都係遍佈咧美國亞太區啊，咁佢有買咩咧？股票啊、基金啊、債券啊、房地產啊，或者一啲啲級別嘅公司。簡單啲講句，即係大包圍。呢個大包圍咧就並唔係咧，你今天咧買一手騰訊，係啊，佢講緊咧係佢做一個項目都唔係做得到嘅。咁一路即係我想深入啲嘅時候，都係我嚟講嘅啫。咁我哋個風險互補機制就係、其實佢個市好嘅時候，你幫你 capture 咗個回報咯。咁佢市差嘅時候，就會幫你補償翻你嘅損失咯。咁佢咪能夠令到你平穩增長咯。其實如果你講得好，解釋得到俾佢聽，再加上用數據説話到俾佢聽，其實我哋公司過往個紅利實現率咧都相當之唔錯㗎。我哋過往咧都能夠咧可以做100%，係啊。你顯示得到俾佢睇，佢信心嘅自然會有啦。咁信心有都唔緊要嘅，都未算係啊。佢會話都係仍然唔係好信，都係覺得你公司打出嚟嘅，唔緊要㗎。我會話埋俾你聽，2017年開始咧，保監局咧開始咧已經咧喺個紅利實現率裏面有監管，就唔能夠俾我哋吹噓得太大嘅。咁所以咧有一個機制去監管，佢都係唔係好信唔緊要。當我一傾入去嗰時咧，係啊，都會彈埋去保監局嗰度，係啊。咁佢見到哇有埋條 formula，即係大概佢都知道。咁其實真係都係真係有監管嘅喎。咁我覺得咧，佢開始咧就會覺得喂呢一樣嘢真係有可信性嘅喎，係啊。咁所以我就覺得你會製造輕鬆嘅環境，能夠讓佢覺得有價值，咁佢就會同你簽呢張單㗎啦，係啊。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喺見客過程嚟講咧，我覺得都係一個輕鬆愉快嘅，係啊。所以我哋講嘅咧係價值觀。出去見嗰客嘅時候咧，我首先我自己都會去諗，喂你有咩幫到佢啊？點解要同你買啊？點解要啊？即係我自己覺得你出去見嗰個朋友嘅時候，你自己本身咧都要有少少嘅想法。如果你咩都冇準備，就咁衝出去啊，求鬼其他試鬼蛋啦，試下先啦。我聽到阿傾啱啱講完就試下咁樣啦，係冇乜問題嘅。但係你毫無準備嘅話咧，就點咁揾佢嚟 try 咧？我覺得係比較好啲，係啊。你要，我覺得有時我自己本身我自己回顧翻我10年前做一個新 agent 嘅話都好啦，我自己去諗啊，我打個電話俾佢嘅時候，我都覺得好重壓。約客嘅時候啊，我直頭想佢唔聽，佢唔聽嘅時候，我直頭好似鬆一口氣 ，yes 嗰種感覺。但係個問題係咩？你諗下佢聽你嘅電話嘅時候，佢都好重嘅喎。啱啱轉咗做保險喎，好人打嚟。轉咗做保險咪打嚟，肯定係想約我出嚟食飯，想車我。即係其實我自己不同情喺度諗呢樣嘢，但係你諗下嗰個人都照出嚟啊，你係知咩料啦？佢咁樣都照出嚟，即係話佢都想聽下你有咩嘢講，想睇下你能唔能夠帶到個價值俾佢啊。咁所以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你帶到個價值俾佢都冇咁歡迎啊。今日你唔 sell， 即係你今日你唔同佢講保險，我做保險我梗係講保險啦。我買樓。我做地產我梗係 sell 樓啦，係咪先？個道理一樣㗎。咁所以咧呢度咧就贈送嘅呢個係我之前曾經有師兄送俾我嘅呢句説話啦，就覺得咩？當你買保險嘅時候咧就覺得貴，
係啊，當你賠償嘅時候咧，就覺得少；見到保險經紀嘅時候，覺得佢煩；賠錢嘅時候就覺得佢煩。即係我覺得一樣嘢咧，即係話其實我哋做緊係一樣嘢，我覺得都係有啲使命感嘅。如果你都冇一個真係想幫人嘅心嘅話咧，就不如真係唔好做啦。係啊，咁所以咧，以下落嚟咧，我就覺得咧，啱啱阿 Kerry 開頭講嗰個黃金法則係咩咧？個黃金法則咧係阿早啟話我嘅。仲想問你個黃金法則係咩㗎？依家嚟啦，留意字幕，唔好聽佢講嘢。揾我對自己有要求，咖啡豆都一樣。Super dry， 口感清爽。咖啡豆好達到73黃金比例，將胃完美。享受每個人要 Super dry。你配埋音啊嘛，嘥手。係咯。配咗㗎啦，配咗我已經用 AI 咧。將完咗把聲都改埋，即係啱啱個係你嘅。唔係，不過我就覺得都係唔係咁完美，我都係用翻佢嗰個原聲。不過如果大家有興趣交流下點樣可以用到咗把聲約你飲茶咧，我即刻 send 俾你，係啊，好嘛？係啊，因為我啱啱做咗一個咧，就係叮當約咗我食飯，係啊，開嚟聽下。係咯。喂，真係開佢。得。即係咁樣，你哋都諗下。嗰樣嘢，哇！73黃金比例，其實正就係我哋點樣幫佢慳到錢。佢用30成嘅錢嚟買到保險，7成嘅錢幫佢做起嚟，咪73黃金比例咯，係啊。咁所以咧呢個咧，我覺得就都幾好嘅，我覺得係啊。得閒我出嚟食飯，我好掛住你。係啊，叮當，我好掛住你。我 send 咗呢個嘢，係啊，即係其實真係呢個世界真係咁啊！你中意打佢講咩都得㗎，係啊。所以其實好 Q 喎，點整㗎？係啊，早把聲都點整㗎？好 Q 喎！電腦裏面，頭先你中意佢啱啱啦，佢講個 saving plan 都得㗎，你揾唔咗。好喎。係啊。咩係邊個 app？我哋再研究下，嗰啲數字。喂，今日嘅分享係唔錯啦，我哋係啊。我哋唔可以俾個客大走，跟住就 basic。我哋 sell 佢 credit matching， 我哋係想佢對沖力啲，因為供咗幾十年先，最後有呢個價。但係如果今日佢唔做呢一樣嘢，最後佢連600幾萬都冇。係啦，呢個先至係我哋去拆解佢嗰個問題，所以唔可以俾佢帶走。係啦，即係最後咩嚟，佢都咩嚟㗎，跟住佢都有錢，即係我哋唔可以。係啦，我哋要知道自己做緊啲咩。有冇啲咩問題？都我哋講解得好清楚喎，好清楚，有埋教學喎。